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咧自己親手做一個釣魚嘅遊戲。嗱，咁樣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啲咩工具同埋材料咧？嗱，首先有呢個萬字夾，跟住我哋準備一啲啤牌，兩支魚缸，兩粒磁石，準備一啲膠紙，同埋兩條尼龍繩，跟住咧仲有一把鉸剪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整呢個釣魚遊戲㗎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用鉸剪啦，將一個尼龍繩啦剪做一個適合嘅長度出嚟先。嗱，咁咩係適合嘅長度咧？咁我哋大約咧就會同個魚缸嘅長度咧係差唔多咧，咁就適合㗎喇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將佢剪咗落嚟嘅繩啦，咁嘅一邊咧，我哋就會綁喺魚缸上邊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黐一嚿磁石喺上邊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咧要兩個人對戰嘅，咁我哋咧總共要整兩支魚缸。咁咧，剩翻嘅就係萬字夾同埋啤牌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喺每一隻啤牌上邊都夾一隻萬字夾上去，就變成我哋嘅魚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同大家玩個啤牌，叫做呢個叫做咩？釣魚遊戲。釣魚遊戲，釣啤牌，即係好似釣魚咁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，我哋而家第一個玩法，我哋會睇下邊個釣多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第一回合完畢，咁我哋數下邊個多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20。嚇咁多嘅咩？係啊，20啊！哦，好，咁第一回合博博贏咗。耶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第二回合啦，咁我哋咧就揾咗媽咪咧過嚟幫手啦。咁依家我哋嘅玩法咧就係媽咪講邊一隻牌，我哋就釣邊一隻牌，睇下邊個快手啲。好，咁好啦，依家開始啦。OK，鬼手。喂，哦，好。紅心二，紅心二。你講咩啫？誒，俾一陣間可唔可以俾我哋玩下？好，下一個。係咩啊？紅心 K，心機，喺邊度啊仔？你喊。我見唔到嘅喂。哎呦，好。 OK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依家係第三個遊戲係咪啊，寶寶？係啊，我掉咗一個啦。哇！第三個遊戲咧，我哋咧就係反轉啲牌去啦，咁然後咧你冇打。各自釣一個翻嚟，跟住二仔。就睇下邊個大，大嗰個就攞咗。我大啲喎。啊，好，二仔大啲呵，呢個二仔咁，你都係你嘅。好，跟住下一個，我哋睇下釣邊一個翻嚟，邊個釣嗰隻翻嚟大啲就贏咗，咁啊攞晒兩隻牌。好，又係你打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咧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如果你哋咧有咩意見咧，可以留言俾我㗎。
咁如果咧你哋又想支持下我哋頻道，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咧，可以撳一撳訂閱。好啦，拜拜。